Must have Your been waiter may must have been 即係咩啊？ may the have fire been burn? mummy. 梗係唔係媽咪 Why 啦？ do 你 the 信 fire burn? 哇！但我知個背脊細窿咁就。係啊， Turn right 應該係媽咪，佢扮 mummies 噶嘛，扮嗰啲嗰啲唔係 mummies，即係古代。呢個係咩㗎？呢個呢個係象牙咯，象牙象牙咯咯。所以個問題就係我諗 Your waiter may have been 呢個有保留啲，呢個我會諗緊。呢個呢個。作啲人啊，哦，sorry，唔緊要，我哋睇埋先咯。有緊張喎。我估 turn right 嘅應唉，威咗先啦，威咗先。先啦，聽咪？聽咪咯。我哋該，因為 pretty much sure 呢一個因為我覺得崩同呢兩個個機會唔高，我覺得 skin 同 hair 係有機會係嘅。我要。因為我覺得佢問得呢個咧，佢應該有少少，我覺得佢未必係崩同象牙。但係第一條應該唔會咁 check 你啩。咪但係螢火蟲呢個咧，我都係俾幾 pretty much sure 佢吸引意。肯定。咁咪有咯，唔好，好煩咁。睇咪。我想問你，睇呢度。我想問你最尾係咪話俾你聽個答案㗎？冇咁大聲，佢哋聽。佢最尾會唔會話俾你聽個答案㗎？最尾。我唔會等佢大聲啲，早啲做佢大聲啲傾，等佢哋聽下啲答案。螢火蟲唔要得飛㗎，而其實呢個係咁冧咗。咁啊，有啲人哦衝埋去，我最勁啊嘛！冇人可以企喺我前面。呢個大件事。我哋相信自己嘅，你都係啱嘅。行啦行我聽啦，到佢把聲啦，已經。我呢度越嚟越近啦。我跟佢個方向，係啦，呢個。我哋兜圈去，兜咗個圈翻落嚟。我咪鬼婆嚟嘅呢係咪呢度過？點算啊？呢度過會唔快個。佢啲？呢個過呢個梗係呢個逢有轉有啊嘛。係真係㗎！你根據你玩咗幾年啊？請問我唔知啊。喺呢個 sport 裏邊，係啊！你睇住同我講復右轉就。我呢條村過都逢有唔得轉右，總之3條路嘅話就行中間一條。我記得畫出彩虹咧，啲人你要重心向右手邊啊、左手邊啊，或者行中間有條，跟住嗰間鋪頭係仆街，執到笠。開左邊嗰間咪賴嘢，永遠都冇人做。呢度冇係白頭佬喎，呢度只係白頭佬喎。唔係啊，有㗎。其實如果我唔係跟你哋玩咧，我諗我會跑㗎啦。跑㗎嘛，話明。哦，知㗎啦嘛。即係呢個係一個你追到佢哋都冇用。咁我係。其實應該會大家都會失態咗。好多個，如果得條路咁咪條。但係又話有銅鑼嘅，係咪冇諗住咁早有人打銅鑼？你其實揾到同學機會嘅。但係個過程中可唔可以咧？可唔可以攞走去粟米㗎？唔可以成日粟米嘅，你可以喺出邊買。但係佢呢只唔係premium peach 嚟嘅。呢啲教唔係有個牌，可能個鋪我俾人落笠咗。唔係啊！我同啲細路咧喺學校玩定向嗰啲咧，啲細路最中意就係掹走啲嘢㗎啦。咁毒辣？係啊，通常都係嘅，將啲提示或者將嗰嘢。有冇帶啲細路去野草地方啊？等佢掹晒啲野草。中間啊，溝。紅有轉右啊嘛，唔係咩？唔係啊，3條路啊，依家。啊呢邊啊。呢個兜圈。呢個兜圈㗎嘛？喂，即係其實你答啱晒問題都唔得㗎喎，個問題因為佢其實某啲位都係會兜㗎喎。但係佢冇話俾我哋知要幾耐先行到去 post two 嘅喎，咁好危險喎。點我哋好嘢，誒！我哋答啱問題啦。跟住話俾你聽，原來都係鋪溫，原來都係鋪溫啊！原來，啊！大家好有求學嘅心態喎。爸爸你個頭。係啊，因為佢認哇！我呢邊背光背得好勁。Camel people，嗰度要。咁樣咪。得。咁啊係。行啦。好，行你行。好啦。咁啊，司同。Footsteps right on there. The new Chilacri. Oh, well, I don't know. Trivia. Which of these isn't real insect? A pear slug,
an ox, wobble fly, a spider, a thrip. An ox. Ox. 過日。係路長啲喎，好似有啊，11有 over the bridge，after temple。over the bridge。咁 over the bridge 會去唔同地方㗎？係啊，去 under the bridge 就11㗎啦，要過咗11先可以 under the bridge 㗎。哦。好型啊！呢個要影一塊先。哇，好正啊！哇！哇！誒，幫你影張相。喂，笑。有遊客喺度。笑。斬咗嘅，影咗個畫畫卡影到。影唔到啊！嚟個你咁實啊！ OK，嚟個。好，好亂呢個遊客。得，我同我妹影張啦。好。有啲咁啊係啊，我啲手指咁樣。好，揸穩先啊！1、2、3， OK，Carol 唔好喐。搞掂。Carol 唔好喐。嗱，我哋唔好喐，你都影埋嚟，你都過嚟。好。我已經跌咗。跑下都好鬼鼠喎。已經跌咗去。嗰隻烏蠅，嗰啲蜜蜂會遮咗鏡頭。得。好。我哋唔好咁大力啊！蹬。哇！嗰間廠好得意喎。過唔到11咯，我哋 under bridge。其實我唔使高 over 我呢條可能。嗰條貓肥咧係俾嗰啲。哇！我睇好晒點行啦呢路。係啦，咁我就係行過去呢度。呢度。仲有一條鋪。你行。會有獎喎，跟住就。喂，唔係將個時間交。15分鐘。我交1鐘零15分鐘。好啦，而家我入去玩個人賽啊！你食完麥當勞嚟接我走。點走啊？叫第二組嘅人過嚟啦。阿女。Use the brakes. I don't know how to use the brakes, man. The brakes are right here. You have to put that up. It's something. 喂，佢下力㗎。順到啲。我呢個就揸落去嘅。飛咗過去仲踎喺度，好似俾人嬲咁喎。冇辦法啦。買咗。呢度。費事。係啊。入去唔好忙啊。Emma. Okay. Nancy，記住開住部機喎。佢哋兩個打咩機啊？嗰兩個？喂，我唔係有個射你㗎。喂，你打咩機啊？你哋我想知道。我話：哎呀死啊！我帶埋部 NDS 同你哋玩啦，總之。所有立體聲嘅公仔。